裝修完家私訂製，咁呢度啱啱裝完，就有啲執漏。咁地下咧，我哋係鋪咗800×800嘅瓷磚，門口做咗個獅子櫃，呢度整個玻璃飾物櫃，再去翻呢一度有個圓弧層板嘅，咁呢個位置又間咗間房啦。之後去到呢一邊，大門下邊咧做咗個獅子櫃、飾物櫃嘅，呢度個電視櫃啦。之後去翻廚房、廁所都係全包嘅，咁啱啱裝完啦。咁呢個係曲尺嘅地櫃，水龍頭仲未裝，上邊嘅吊櫃，鋁窗玻璃都換咗。之後去翻拖嚟呢度，拖嚟呢個位置咧，地櫃同埋個智能鏡櫃，上邊會做嘅天花，暫時仲未做嘅。咁呢個位置係用咗不鏽鋼，係包翻個管欄，做翻個直嘅入屏啦。呢啲木，咁呢啲係生產嘅圖紙啦。之後去到房啦，房咧都係做翻個 PD 門嚟嘅。4尺嘅雙人床，床頭櫃同埋嗰個玻璃衣櫃。